咧係11月17號，咁咧阿 Kel 嚟探我哋喎，送咗份禮物俾 BB，睇下咩嚟先啊！好緊張啊！好靚啊！哇！我估係包巾嚟嘅，哎呀，睇下先。你哋有冇？好軟熟啊！你哋有冇呢啲皮啊？應該有我哋啦，要好多嘅呢啲。係啊，你唔使驚，我哋有，不過我哋呢張冇。係啦，哇，好靚，好軟熟啊！係啊。有個公仔喎。我哋冇一隻咧係可以咧，呢個翻轉時係有公仔喺呢度嘅。係啊，係冚住咗。好靚啊！多謝你啊！傻啦，不用啦，希望啱用啦。一定啱用啊，因為佢一日嘔好多次奶咧，一日換好多次包巾。係啊。基本上全屋企嗰啲，起碼一日都洗1次。係啊。係，所以一定咧係啱用嘅。啱用。係啊，下次你上網睇下，我包住佢影一張啦。好啊，多謝你。你過嚟睇下佢開唔開心，望過嚟啊開唔開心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咪識得㗎啦？係啊。